好，而家有請 Gary 同 Angelababy， 不如開始用下呢個 Magic Shine， 俾大家睇下呢個咁神奇嘅閃亮直拍效果，好唔好 ？OK， 好啦，夾一夾，拉一拉，係咪都會有啲蒸汽噴出嚟 ？OK， 好多選擇嘅，譬如高溫啲就會直啲啦，厚頭髮我哋可以教個梳咧長啲個齒，跟住可以教最多嘅蒸汽嘅。好啊！嗰啲功能其實都係好全面啦，而且係可以根據你嘅髮質同埋頭型啦，可以創造到呢個直髮閃亮嘅效果嘅。咁正如 Gary 所講啦，佢蒸汽咧會係先釋出嘅先噴出嚟啦。嗱，大家都見到啦，係啦，見唔見到有啲蒸氣噴出嚟咧？好，baby 呢度。咁而蒸氣令到直髮嘅效果更加可以顯著提升96%㗎。咁透過可以調校嘅蒸氣咧，正如頭先 Gary 想講咧，如果想直啲咧，就調校蒸氣比較高啲啦，所以輕盈好易咁滋潤秀髮，而且減少嗰啲所謂毛層層啊，或者係一啲散亂嘅髮絲嘅，令到秀髮更加盡量光澤嘅。好啦，大家都睇到喎 ，OK。而且我睇落都好輕喎，呢個 Magic Shine， 好快，好靚啊 ，very magical and shiny。好好，咁另外咧，因為佢亦都有一個負離子嘅產生器啦，提供每立方厘米200萬枚嘅負離子，可以有效咁減少令頭髮暗啞、散亂嘅直條嘅。唔單止令秀髮更加容易打理，而且咧可以增添閃亮迷人嘅光澤，媲美係專業髮型屋嘅亮麗持久直髮效果㗎。好靚啊！好易啊，好似好易，其實你自己 DIY 都得。其實咧，我以前都試過一啲直髮器啦，咁因為咧佢冇咁靚嘅板，同埋咧佢冇蒸汽，咁變咗會一路 keep 住好乾，咁啲頭髮可能會燙。咁你睇到呢個咧，一夾落去咧，即刻啲蒸氣就開始咧就出嚟啦。同埋去拉嗰陣係好 smooth 嘅，所以好快做到一個好 shiny 嘅、好閃亮嘅效果。太好啦！而且 Gary 你頭先都提過，佢有嗰個所謂唔同嘅理順梳齒嘅設計嘅，咁可以調校到高、中或者低，或者甚至無梳齒都得嘅。咁有唔同嘅力度控制啦，利用呢個理順梳齒可以將髮結解開順滑髮絲嘅。係好靚啊！唔該晒。其實佢最獨特嘅功效就係所謂呢個納米電氣石陶瓷板面啊，因為佢嘅粒子好細微嘅，可以減少直髮板拉直頭髮時嘅阻力，令到頭髮更加係順直。而且佢加上所謂呢個電氣石陶瓷咧，可以令到個熱力更加均勻嘅，令到頭髮更加直啦，更加順，而且仲有呢個光澤添嘅。唔該晒 Gary， 唔該晒 Angelababy 為我哋示範。嗱，呢個咁方便嘅 DIY Magic Shine， 其實我哋喺屋企自己用都好方便喎。不如有請我哋嘅 model Elaine，同埋你自己親自試下夾下好唔好咧 ？Gary 唔該，好啊。